歡迎收聽《風雷玄幻恐怖系列之上破乾坤》，記得幫手點翻個訂閱、轉發分享，多謝晒啦！第255章，從個生死間嗰度翻嚟之後，陳陽就由於特殊嘅原因，佢就冇再聯繫丁曉啦。都係梁京城司部嘅總部，有人再次登門啦。今次嚟拜訪嘅呢，就係司部嘅8大長老之一邢長老。佢一見到丁曉，馬上就開門見山啦。丁曉啊，我有嘢同你講啊。靈袍為城所用，靈士靈武則係為郡所用啊。你依家已經係靈武境噶啦，再翻南林城，實在係大材小用啊。邢長老，去郡級嘅司部我冇意見啊，但係我唔去龍崙郡啊。子長老已經同我講過噶啦，佢哋將原本屬於你嘅獎勵已經補償咗俾你，係咪啊？我接受佢哋嘅補償，但係其實呢件事亦都唔至於令到我懷恨在心。但係我係咪亦都可以選擇唔去佢哋嘅司部呢？子長老都同我講過噶啦，佢亦都知道你係唔會去佢哋司部嘅。不過其實你都唔使諗話去邊個司部啦。今次嚟啊，我就係要將你調入司部嘅總部。咩話？總部？司部嘅弟子或者佢哋嘅資質係鎮靈司8部之中係最差噶啦。只不過年長嘅強者都仲係有噶噃，天賦唔得，咪靠時間嚟彌補啦。邢長老望咗一個屋外邊，見到苗尋佢哋係喺個院嗰度忙緊，佢又擰翻轉頭就話啦：丁曉啊，鎮靈司7部一直都想撤銷司部，呢啲年我哋司部嘅弟子處處都被打壓，我知道你哋都唔容易噶啦，我亦都知道你哋都谷住一肚火，係咪？丁曉就皺實唐眉啦，話邢長老咁講，睇個樣都仲有下文噶喎。鎮靈司發掘優秀嘅弟子，除咗天部之外，佢哋逐層篩選，到咗最尾先至輪到我哋司部攞人。咁就注定咗我哋司部嘅弟子嗰啲天賦係鎮靈司裏邊係最墊底噶啦。呢啲年司部大祭司其實一直都頂住7部嘅壓力，咁原本佢都唔抱咩希望咯。但係由於你嘅出現，令到我哋又睇到咗一絲曙光噃。邢長老啊，你到底想講咩呢？丁曉，7部一直詬病司部嘅係話我哋冇辦法保證已經安葬咗嘅屍體就唔起殺。不過如果可以查明靈煞突然間猛增嘅原因呢，咁先至係可以保住司部最根本嘅辦法。大祭司佢一直都喺度調查緊呢件事，而且已經有咗啲進展啦。係有咗啲眉目啦，冇錯，只不過只係一啲啲線索啫。講到呢度，個邢長老突然間就發出咗一張靈符啊！丁曉間屋裏邊啊，馬上係形成咗一道上力護盾，將2個人就包住咗啦。放心啦，呢個只係絕陰符啫。下邊我同你講嘅嘢，你一字一句都唔可以同外人再提起啊！包括你阿妹同埋你呢啲結拜好兄弟。丁曉聽到鄭重咁啊岌頭啦。通過呢幾年嘅大量調查，司部嘅大祭司佢仲真係查到咗一條非常咁耐人尋味嘅線索。喺20年前，樂豐城咪出現咗強大嘅靈煞嘅，一夜之間，樂豐城裏邊只係剩低幾十萬具白骨，而就係從嗰一年開始，靈煞出現嘅頻率就大大增加啦。咁呢啲年7部就聯合打壓司部啊，但係司部嘅大祭司卻係就好少露面，亦都好少同7部有任何嘅正面衝突。就唔係嗰個大祭司對司部不聞不問啊，係呢啲年大祭司就查閱咗將近20年嚟各地司部移交過嚟嘅大量案中，佢就覺得兩者之間好多嘢呢係有聯繫噶噃。
嗱，落豐城嘅事幾乎人人都知啊，只不過佢就從來都冇人將呢兩件事就諗埋一齊。要知道，落豐城係郡級嘅城市，而郡級嘅城市之中，都唔好講話城裏邊啊，除咗天部以外嘅鎮靈司嗰7司分部啦，就係各大嘅門派、靈院、刑獄司、軍部常駐嘅人數亦都唔少嘅。咁郡級城市嘅城主實力嘅必須要喺4星靈聖境以上，咁而落豐城嘅城主阿獨孤商啊，境界更加係喺5星嘅靈聖境噶啦，都算唔差噶啦吓。但係嗰隻靈煞出現之後，成座城市啊數唔盡嘅靈上師，數唔盡嘅高手，竟然係一夜之間淨係得翻一堆白骨，呢樣嘢就認真係恐怖啦。丁曉聽到佢就皺實堂眉，嗱，佢雖然就知道落豐城就係被靈煞屠城啊，但係佢卻係唔知道咁詳細嘅嘢噃。依家一諗啊，哇！一個郡級城市咁多高手，一夜就化為白骨，唔通佢哋連一啲反抗嘅機會都冇？咁嗰隻靈煞到底又係咩等級呢？丁曉就問啦：邢長老啊，咁嗰件事之後有冇查到嗰隻靈煞嘅蹤跡呢？唉，問題就喺呢度啦。天部、夜部、暗部，甚至連供奉院啊，仲有極武帝，佢親自都連夜趕到咗落豐城噶啦。而四周嘅範圍呢，甚至附近嗰啲城市都揾唔到一絲蛛絲馬跡，殺咗成100萬人噃，冇留低任何線索啊！連追靈符都揾佢唔到，而最令人諗唔通嘅係19年啊，居然再都冇出現過類似嘅事件啊！嗱，你諗下啦，一隻咁強大嘅靈煞，相力越強，其實佢留低嘅痕跡肯定係越明顯噶嘛。追靈符會搜索唔到佢嘅相力，佢既然可以不費吹灰之力屠咗一座城，咁佢又點解會突然間收手呢？嗱，丁曉啊邊度諗得通啊？佢沉思咗好耐，始終都係諗唔出個答案。咁，邢長老啊，你又知唔知點解呢？呢個就只係大祭司嘅猜測啫。佢話嗰晚襲擊落豐城嘅唔係靈煞啊！吓？咩話？丁曉就擘到牛咁眼，呢個都係佢第一次聽到有咁樣嘅猜測啫噃。個邢長老啊接住講：丁曉啊，嗱，我就明講啦，靈煞反噬變得咁鬼頻繁啊，有冇一種可能唔係因為上魂變咗呢，而係有人喺度操控住呢一切？一聽到個邢長老咁講，丁曉啊不由得倒吸一啖冷氣啦。人為操作，令到落豐城啊成近100萬人啊化為白骨。喂，近呢20年又可以令到無數人慘死喺靈煞嘅手中。如果真係咁啊，咁呢件事仲真係好恐怖。喺大荒嘅4年，丁曉就明白咗一個道理噶啦，人比靈煞啊仲邪惡。只不過佢絕對諗唔到呢件事可能會係人為操作噶噃。丁曉啊，大祭司睇重嘅唔係你嘅實力，雖然佢都好認可你嘅潛力，但係時間就唔等人。今次你保住咗司部，但係司部可以撐幾耐呢？冇人知啊！而且唔到5年，預言劫數將至。到時候又唔知道會係咩局面噶啦。等你成長起身，需要嘅時間就太耐。大祭司其實更加睇好嘅係你嘅頭腦。如果你查出真相，至少喺大劫降臨之時啊，我哋唔需要面對內憂外患啊嘛。邢長老啊，大祭司想我做啲咩呢？佢想你帶一隊人去落豐城，去揾更加多嘅線索。丁曉啊聽到啊打個突兀，喂，呢件事呢，其實佢仲真係責無旁貸噶噃。好啦，邢長老，我願意去啊，但係我有3個條件。去啊，你講有咩條件，你直接講就係啦。嗱，第一，丁玲嘅境界仲唔係好高啊。
樂豐城被屠殺之後，經常有靈煞出沒，我帶住佢應該好唔安全嘅。而叫佢返南林城嘅師部，我又唔放心噃，所以我希望你哋可以保證佢嘅安全啊！畢竟我嘅仇家唔少啊。呢個你放心，丁玲就住喺呢度啦，有我哋班老骨頭喺度，絕對可以保證佢嘅安全。好，咁第二，我要帶苗尋佢哋去啊！我同佢哋嘅配合好默契，有佢哋喺我身邊，其實比我求其帶幾個人去更加安全啊！呢個都可以。嗱，我依家就將佢哋調入師部嘅總部，佢哋就同你一齊去樂豐城呢。好啊，好啊。咁至於第三，我希望邢長老你可以幫我引薦一下。臨走之前，我想去見一見宰相魏無忌大人，得唔得啊？第256章，喺宰相府裏邊，丁曉終於見到當今嘅大相宰相魏無忌。魏無忌雖然係宰相啊，已經係年過古稀噶啦噃，但係佢眉宇之間豪氣不減，談吐更加係豪邁爽快啊！佢就笑住對丁曉講啦：丁曉少友，你同唐威嗰一戰我睇咗啦，真係令人嘆為觀止啊！魏大人，你過獎啦，一切都係僥倖啫。睇唔出丁小友你仲咁謙虛啊吓！我呢個人最唔中意就係轉彎抹角噶啦，我亦都從來唔會虛張聲勢。我話你好，你就係好。仲有，我聽講今次你喺生死間亦都獲得咗靈相吧？丁曉就岌頭，魏無忌就笑得更加欣慰啦。好，嗱，你就唔好在意其他人點講啊！我就覺得你嘅輔助靈相相當唔錯，你係用斧噶嘛，你又得到咗一個戰斧靈相，話唔定比起其他嘅高級靈相更加啱你。係呢，晚輩其實我並唔介意人哋講咩噶，咁就得啦，睇得開啊！嗱，我同陳陽係多年嘅好友，只不過佢20年前已經就基本上不問朝事，成日都好似失鬼咗魂咁。我估唔到佢為咗你，居然仲特登去揾到咗聖上，要咗一個名額，真係好難得嘅。丁曉呢陣啊諗到咗師傅啦，嗱，不免就為佢擔心咗起身嘛，都唔知師傅到底啊查到啲咩，又同啲咩人啊有過節呢？魏無忌佢親手啊推咗一杯茶俾丁曉噶，佢就問啦：係啦，我聽邢守則佢講話你要見我，唔知道丁小友你揾我係有何貴幹呢？魏大人啊，你係分管江湖門派噶嘛？咁我想請問啊，如果有門派資助大方嘅土著民，你覺得點呢？魏無忌一聽到，馬上就收起啲笑容啦，跟住佢輕輕皺下堂眉就講：大方裏邊嘅人，其實佢哋都唔一定全部都係壞人嚟嘅，有好多人都係俾仇家逼到大方嘅啫。聽到魏無忌咁講，丁曉對佢嘅好感啊提升咗唔少啊！跟住魏無忌又話啦：只要唔係資助佢哋濫殺無辜，偶爾俾佢哋一啲資助，我覺得都未嘗不可啊！咁當然啦，規矩就係規矩，資助亦都係要有個度嘅。一旦超過咗合理嘅標準，咁性質就唔一樣啦噃。丁曉就望咗眼魏無忌，嗱，呢個人俾佢嘅感覺呢，絕對係同一般人唔同啊！正所謂宰相嘅肚裏邊啊可以撐船啊嘛，魏無忌嘅心胸同埋度量，仲真係冇令到自己失望嘛。丁曉就岌頭，嗱，隨即佢就將一封信就遞咗俾魏無忌啦。呢個係虎踞門資助大方曹天炮嗰條村嘅資源賬目，
請大人你過目啊！曹天豹嗰條村喺大荒裏邊截殺成性，仲要煮人嚟食，幾乎就無人不知嘅。嘿，嗱，隨後丁曉就將自己喺大荒裏邊啲經歷大致就複述咗一次啦。佢哋得到咗吳元門嘅資助，但係吳元門都只不過係提供糧食俾佢哋啫。咁聯合咗嗰啲從來都唔搶人嘢嘅嗰啲部落村落啊，嘿，咁虎踞門就唔同啦喎。虎踞門則係暗中資助曹天豹，叫佢就攻打丁曉佢哋呢啲村，咁性質就簡直係天差地別啦。咁呢封信裏邊呢，其實大體都可以反映出嚟噶啦。而魏無忌佢則係越睇越心驚啊！當佢見到到最尾嗰一句，只要滅咗雷雨亭條村，以後我哋就可以一統大荒。嘿，嗱，就係睇完呢一句啫，一直都冇咩架子嘅魏無忌，佢一掌就拍碎咗佢面前嘅嗰張茶几啦。好大嘅膽，聯合賊人先唔講，仲想將大荒佢佔為己有？呢個虎踞門，我睇佢哋係嫌命長。嚟人啊，去將虎踞門嘅門主叫過嚟。隨後魏無忌就望住丁曉講：丁小友啊，虎踞門亦都唔係一個門派仔，呢件事我唔可以單憑你呢一封信就確認嘅，我需要認真調查清楚至得。你放心，如果你反映嘅係屬實嘅情況，我一定會嚴懲。丁曉聽到就鬆咗啖氣啦。嗱，雷伯啲眼光仲真係幾準啊！佢叫自己嚟揾魏無忌，果然就冇揀錯人啊！而魏宰相呢邊係會慢慢去調查呢件事啦，所以丁曉亦都唔阻人哋啦，佢就告辭啊，翻屋企。咁苗尋呢，佢哋已經係得到咗消息噶啦，佢哋就被調入咗司部嘅總部，而且2日之後就可以同丁曉一齊出發去嗰座傳說中嘅樂豐城啊！孫玉楚啊，打咗個冷震就講：哎呀，喂，聽講嗰度係鬼城嚟噶喎！柳飛煙亦都係有啲驚嘛。其實鬼就唔得人驚啊，得人驚嘅係呢啲年嗰個地方都唔知聚集咗幾多靈煞啊！丁玲就一面嘅唔爽啦。阿哥啊，你做咩唔帶我去啫？丁曉就摸咗阿丁玲嘅頭，傻妹，總部呢邊最低都要靈武境啊！等到你到咗靈武境再講啦。嗱，呢段時間你就住喺呢度，我留咗1000萬靈塵俾你噶，你好好修煉啊！同我翻到嚟，你唔進步呢，我就打你囉柚。知道啦，阿哥。嗱，只不過你哋要注意安全啊！嗱，好啦，就係咁，同個妹告別咗之後，丁曉同埋苗尋佢哋幾個啊，又去咗總部買咗一批嘅高級靈符啊，做足咗準備，跟住就一齊騎馬就前往樂豐城啦。喺半個月之後，佢哋就終於抵達咗樂豐城附近嘅一座城池仔，呢度就叫做同里城。嗱，咁經過長途跋涉呢，5個人亦都話攰啦，所以就先揾咗間客棧就住低先啊。咁話時話啦，呢個同里城呢只係一座有住10幾萬人嘅城仔嚟啫，而且又交通不便，所以遠遠就講唔上係有米噶噃。然而當丁曉佢哋投宿嗰陣，佢就發現幾間客棧全部都客滿為患，淨係得翻一間雲來客棧，仲有3間吉房，仲要係啱啱有人走咗先至騰咗出嚟啫噃。而個客棧裏邊呢，最係就人多嘴雜噶啦。咁丁曉佢哋5個人從其他人嘅口裏邊，亦都打探到一啲情報啦。嗱，樂豐城一夜就被屠殺殆盡啊！死過嘅人嘅嗰啲屋呢，就叫做凶宅啦。咁死咗成近100萬人噃，呢座城池呢就應該叫做空城至係啊！哇！但係呢啲年嚟啊，樂豐城卻係吸引咗好多探訪者，而前嚟調查嘅人亦都好多啊，大部分都係啲散修嘅隊伍。嗱，有啲人就講啦，樂豐城呢啲年靈煞殺完又嚟，嚟完又殺，
我都懷疑嗰啲靈煞都唔係從外邊嚟嘅，更加似佢哋係嗰啲落風城裏邊死咗嘅人變成啊！喂，唔好亂咁講啦，靈煞有乜可能留低佢哋嘅靈相呢？只不過自從落風城被屠城咗之後，唔少人走嚟探索啊嘛，就似乎希望可以揾到一啲寶貝。結果城裏邊啲靈煞咁多，根本就冇辦法逐家逐戶咁去抄啲寶貝吧？咪就係咯，當年軍部急急腳咁收集咗各大門派、軍部以及靈院倉庫裏邊啲寶物，哇！嗰啲咁嘅收穫啊，真係羨慕死人啊！好彩佢哋走得急咋，呢啲年其實仲係有唔少人從落風城呢度就揾到啲好嘢嘅。其實落風城裏邊大部分嘅地區都俾人摸過噶啦，依家就剩低城主府嘅啫。聽講裏邊聚集咗大量嘅靈煞，你根本就入唔到去啊！丁曉佢哋聽到咁先至反應過嚟，原來呢啲人邊度係嚟調查就20幾年前落風城被屠嘅呢件事啊！佢哋都只不過係嚟尋寶嘅啫。嗱，人為財死鳥為食亡。雖然大家都知道落風城夠晒兇險，但係佢哋都仲係咁趨之若鶩啊！只求一次過翻身嘅機會啫。既然涉及到財富啦噃，丁曉就不得不留多一個心眼，必須要時刻都警惕住呢啲隊伍。到咗第二日一早，丁曉佢哋馬上就離開咗住處前往嗰座傳說中嘅兇城啦。嗱，落風城呢陣城門大開噶，一陣陰風吹過嚟，個個都不由自主咁打咗個冷震。嗱，佢哋啱啱出嚟嗰陣都仲係豔陽高照嘅，但係一入到落風城，突然間周圍一下子就變得陰冷咗起身啦。從呢個城市嘅建築嚟睇，其實佢以前絕對就係一座大城市。可惜家陣啲街道上邊邊有人影靜得就好鬼得人驚啊！陰風吹過啲街角，嗰啲商鋪民宅都完好無損，只不過呢度就人影都冇隻嘅啫，連鬼影都冇啊！阿孫玉楚就問嘛：阿四啊，我哋依家去邊啊？去城主府啦，有幾支隊去緊噶啦，我哋最好可以趕喺佢哋之前到呢。第257章，嗱，佢哋行咗一陣，苗尋就皺實堂眉講啦。呢啲房屋大部分都冇被破壞過噶噃，有啲就算係爛咗都好呢，好似都係後尾嚟尋寶嗰啲人遭遇到靈煞嗰陣造成咁嘅。丁曉就岌頭啦，冇錯，一係就係當初呢度啲居民俾人誘騙咗之後集體被殘殺，一係就係嗰啲靈煞實在太過強大啦，以一種我哋根本都想象唔到嘅手段，將成座城啲人都屠殺晒咯。嗱，諗咗諗，丁曉又話啦：馬騮仔啊，你先離隊啊，喺距離我哋200米開外嘅地方暗中咁樣跟住我哋，同時你就注意周圍，睇下有冇啲咩人同埋靈煞。如果你覺得佢哋會對我哋構成威脅，你就馬上用傳音符通知我哋。記得你千祈唔好一個人喐手，保證好自己嘅安全先啊！放心啦，丁哥仔啊，我如果淨係一心諗住趯路呢，靈主級嘅靈煞或者靈武境嘅靈上師可以追得到我嘅，其實冇幾多個㗎咋。丁曉就岌頭，佢繼續講啦：大哥啊，二姐就由你嚟保護啦，三哥啊，你就跟住我身後吓，冇問題。阿四啊，嗱，阿三，你就保護好老四啊！我知啦，放心啦，我有事都唔會俾阿四有事嘅。柳飛煙就講啦，咪住嗱，講完佢就攞出咗5張靈符噃，對住幾個人逐一就使用咗啦。呢啲係強色符，可以增強你哋嘅精神意識，提高你哋嘅反應力啊！丁曉就有啲詫異咁望住個柳飛煙。嗱，通過自己嘅精神力嚟俾啲同伴提升精神意識嘅能力。嘿，當初佢阿二姐嗰啲精神力好勁噶啦，呢啲年嚟咁睇嚟佢亦都變得更加強咗咯。
嗱，呢5個人雖然時隔5年冇一齊戰鬥噶啦，但係佢哋之間嘅信任唔使講嘢啊，一啲都冇變。而最大嘅唔同就係佢哋每個人嘅實力都已經得到咗大幅度嘅提升。依家呢5個人再都唔係當初嗰5個零途警嘅低級零上司啦。好啦，安排好大家嘅分工之後，丁曉一揚手，20張靈符飛咗出嚟，圍住佢轉啦。靈胎仔啊，你盡量幫我揾條路避開啲靈煞。好啊，只不過翻嚟嗰陣呢，你要整幾隻靈煞俾我食噶噃，我好耐都冇食過靈煞啦，日日都壓靈塵啊，我就快壓到嘔啦。丁曉一面無奈，嗱，靈胎仔呢，你叫佢避開啲靈煞，仲真係難為咗佢。知道啦，乖啦，我哋先去靈主府啊，揸緊時間啊。嗱，於是大家就馬上去就位啦。馬騮仔就暫時離隊，而苗尋就行咗喺柳飛煙嘅身邊，孫玉坐就緊跟住丁曉嘅後邊嘛。咁就由丁曉嚟帶路，一路向住樂豐城嘅深處就行咗過去啦。而城主府就位於樂豐城嘅中心，丁曉就帶住支隊快速咁向目的地就移動啦。行咗冇幾耐，嘿，靈胎仔突然間就唔指路啦噃。主人啊，呢度周圍啲靈煞突然間多咗好多啊，嗰啲氣味就好混雜啊，我有啲辨認唔到啊。丁曉輕輕皺下眉。樂豐城變成鬼城之後，由於就冇查出行凶靈煞嘅消息啊，所以官府亦都唔敢派軍部駐紮，平時亦都冇人敢點靠近啊。咁久而久之，導致呢度就聚集住大量嘅靈煞。咁靈胎仔淨係憑借住嗅覺嚟識別靈煞啫嘛，數量一多啊，分辨唔出都好正常噶噃。於是丁曉就問啦：靈胎仔啊，你可唔可以分辨出靈主級以上嘅靈煞嗰啲氣味呢？呢個應該可以噶。好，咁你只要避開嗰啲特別強大嘅靈煞，遇到其他靈煞，我哋自己對付啊。嗱，講住前邊呢，突然間佢哋就聽到好似有啲輕微嘅打鬥聲咁嘅喂。丁曉佢哋馬上就警覺咗起身啦，佢哋快速咁樣靠近。果然喺200幾米開外嘅一條巷裏邊，發現咗成10個靈上司島，就圍攻緊一隻嘅靈主級嘅靈煞。嗰隻靈煞應該就係猿類嘅靈煞啦。不過詭異嘅係，佢個頭呢就冇面噶嘛，佢個頭部嗰度淨係得一浸皮嘅啫，反而係個心口前邊生住咗一張好鬼猙獰嘅人面。而圍攻靈煞嘅嗰班人實力亦都唔弱啊，已經有3個人用出咗第3靈相噶啦。睇個樣，裏邊應該有唔少嘅靈武境嘅高手。而丁曉亦都注意到，佢哋同靈煞交手嗰陣，周圍係有一道上力護盾噶，將佢哋同靈煞就包住嘛。孫玉坐就講：係絕陰符嚟嘅，睇嚟佢哋都係老手嚟吧。知道啲打鬥聲會引嚟其他靈煞咧。嗱，呢一班人亦都發現咗丁曉佢哋啦，佢哋馬上就分出咗3個人，退出咗戰圈，死死咁夾住丁曉佢哋。而其中一個人更加係行出咗絕陰符嘅範圍啊，對住丁曉佢哋就嗌啦：呢隻3星靈主仲唔至於令到我哋唔敢分心。如果你哋只係嚟尋寶，咁我勸你哋就行遠啲啦。如果你哋想同我哋爭啦話，唔好怪我哋唔客氣吓。丁曉佢哋其實就唔係嚟趁火打劫嘅。於是丁曉就從個角落頭度轉咗出嚟，佢抱拳就講：定啲嚟，我哋只係路過啫。講完，佢就帶住支隊從呢班人嘅身邊就行過去離開啦。走過咗去之後，丁曉就對孫玉楚講：佢哋應該係喺喐手之間，已經就喺周圍布置咗一啲靈符噶啦，所以我哋啱啱出現，佢哋就發現咗我哋。孫玉楚啊，岌頭啊，嗰啲人身手不凡，經驗老道啊，睇嚟都成日嚟噶啦。我哋第一次嚟，總算都學到嘢啦。下次我哋遇到靈煞，都知道應該首先就做啲咩。苗尋就講：
佢哋同我哋行嘅好似係一條路吧？可能亦都係去城主府啊！依家佢哋俾隻靈煞纏住，我哋啱啱好就可以反超佢哋啦。嘿，點知個苗尋啱啱講完，佢哋身後就一聲巨響，緊接住震耳欲聾嘅打鬥聲啊傳咗過嚟啦！哇！丁曉佢哋幾個馬上啊轉身啊，只見無遠處啱先嗰班人啊，呢陣啊正喺度面對住3隻靈煞嘅夾擊。唔係啊嘛？做咩無厘頭啊多咗2隻嘅喂？孫玉楚啊大嗌啦！嗱，呢啲人啊，其實已經係做好咗充足嘅準備噶啦喎，都仲係俾其他靈煞就發現咗。咁由於啊多咗2隻靈煞，佢哋嗰個打鬥範圍啊就超出咗絕陰符嘅影響範圍啦。所以呢陣嗰邊啲戰鬥啊真係好嘈啊！弊啦，再咁樣落去，周圍嗰啲靈煞亦都會俾佢哋引過嚟噶。走，我哋去幫手。丁曉啊即刻嗌啦！嗱，如果啊其他啲靈煞被引過嚟，丁曉佢哋亦都會跟住瀨嘢。於是4個人掉頭就狂奔啦噃。呢陣啊遭遇3隻靈主級靈煞嘅圍攻，嗰扎人有啲啊頂唔順啦，再打落去啊絕對會死人。好彩啊說時遲那時快，丁曉佢哋已經啊加入咗戰圈啊！丁曉啊大嗌：你哋10個人5個分開，分別對付一隻，剩低嗰隻交俾我哋啦！嗱，嗰10個人之中，一個望落中年咁嘅樣，又大隻嘅男人，佢即刻嗌啦：包仔，你帶人將嗰隻鋼刺豪字靈煞穩住先，我哋對付嗰隻覆面山猿，快啲啊，再補啲絕陰符。嗱，丁曉呢邊呢，亦都接手咗一隻獨角嘅城隍靈煞啦噃。嗱，正常嘅城隍呢，好似係狐狸咁嘅噃，咁背後應該就有2隻角噶。只不過作為靈煞呢隻咁嘅嘢啊，佢卻係生住咗一個女人嘅面容，全身就冇毛髮噶，而係啲人皮組織。咁背後嗰2隻角呢，亦都係變成咗2隻向上伸出嚟嘅手臂啦。孫玉楚就講：3星靈主，阿大啊，我哋上。苗尋亦都話喝啦，好，白虎紅黃。嗱，大家冇聽錯啊，又白虎又紅咁嘅喂。苗尋嗰隻黑紅靈相，只見啊，佢額頭已經係有一點白色嘅印記啦，正係神獸血脈嘅標誌。而佢嘅血脈竟然係白虎血脈噃。而孫玉楚亦都係嗌出咗隻物歡靈相啊，靈相嘅額頭嗰度一點黑色嘅印記，呢個亦都係玄武血脈嘅標記啊。柳飛煙馬上係用出咗一張靈符啦。夢魘符。嗱，嗰邊嗰隻大隻佬呢，見到呢邊啊丁曉佢哋4個人啊喐手啦，於是佢對住啲拍檔就嗌：佢哋嗰邊啲境界唔係好高啊，我哋要速戰速決至得，快手啲啊！